百幾蚊啫喎，百幾蚊喎。
Hello Joanne，好耐冇見啦，係啊。喂，係 Joanne啊，你介紹下你哋呢個鋪頭做啲咩啊？係咁，我哋呢度咧最主要咧都係做下啲十字繡，係譬如呢啲咁樣嘅格式化嘅十字繡咁樣，咁啊可以做下風景咧，喺上邊嗰啲風景啦，紅啤啤啊，係公仔啦，公仔啦，係啦，之後呢啲咧係都幾靚嘅。哦，呢啲好似特別啲喎，呢啲係刺繡啊，係歐洲繡。歐洲繡，歐洲繡係啦，咁就嗱啲十字繡可以做到個色彩咁 colour 啦，即係呢幅係啦，呢幅咁樣好真實嘅景咁樣，啲燈光透出嚟係啦，係咁就咁你哋多數呢啲係邊度嚟嘅呢啲貨？呢啲咧，咁有啲係韓國啦，韓國係啦，係咁就好似呢個咁樣啦，呢個咁就韓國呢啲啦，跟呢啲 pattern 咁樣，係有入邊有圖紙啦，有指示話俾你聽點繡啦，咁就好似好多嘢喎，我見你呢度其實係咯。嗱，咁好似上邊嗰個有結婚嘅圖案啦，係啦，下邊呢個係十二門徒啦，都係十字繡繡出嚟嘅。哇，好靚喎！係，咁就上邊呢個咧係好耐嘅 pattern， 但係都繡咗出嚟，簡單得嚟都幾靚。係，咁就呢啲咧，呢啲都係十字繡。可以做 cushion 啊，喺雙畫啊都可以。係。嗱，我見你出邊櫥窗都有好多作品喎。係。啊。咁就係啦。咁呢啲咧有好多。咁呢種係歐洲繡啦。係。咁呢啲咧就蘇打嗰隻牌子嗰啲。啊。咁呢個咧係俾張相我，就可以幫你設計咗做鑽石畫或者十字繡嘅。嗯。咁就呢種係鑽石畫啦，黐出嚟嘅。呢邊咧，呢邊嗰啲咧就呢個係 Dimension 嗰隻牌子啦，繡出嚟都幾有嘅。咁啲十字繡可以做成袋啊、銀包啊，同埋鏡盒。呢度嗰啲，呢度係嗰啲鏡盒。哦，好實用㗎，係啊。咁呢啲咧就係啦，之後可以做時裝啦。時裝。係啦，真係識喐嘅時裝。係唔係假嘅裝？唔係假，唔係裝飾品嚟嘅。係啦。咁就誒，仲有啲鎖匙扣喎。係啦，鎖匙扣啊，呢啲咧立體嘅珠繡啊。係。佢係幾實用嘅。打得開。係啦，真係可以攞嚟扮靚靚嘅。係。呢啲全部係手工自己做嘅，咁可以喺呢啲圖案入邊揀出嚟，譬如你中意呢個花花咁，你可以繡落去，就可以做係啦。OK，咁樣啦，Joanne，你可唔可以教我哋點做十字繡啊？係，咁係啦，我哋嚟簡單示範下。好啊，咁啊，Joanne，我等你準備下，跟住我哋介紹好嘛 ？OK。好。好。係。喂，咁啊，我哋不如介紹下點樣做十字繡啊？係，咁咧我哋咧其實，如果你睇翻嗰個，要睇翻圖嘅，咁個圖咧就畫翻個英文字母，譬如呢個。哦，而家講呢個圖先。係啦。其他都唔係。一開始咧係睇翻個一學識睇圖先嘅，咁咧就譬如。呢個O 揾翻個 O 嘅弧號，咁就喺呢度。
O。咁 O 咧就揾翻呢個顏色嘅 BLANEC 呢個。哦，即係而家係對色。係啦，要揾翻嗰個圖紙個色號，咁就喺呢度攞翻一條線喺打橫呢個位。係。就淨係攞翻一條線，要學識點樣掹線喺打橫呢個位。嗯。呢啲線有冇係講個粗度啊？有嘅，咁咧就掹一條線對接。14坑嘅咧就用翻2條線，如果係11坑咧就用翻3條線。咁而家咧呢個係坑啊！你講坑係英文定中文嚟嘅？英文嘅1英寸入邊有14格咧，就係為之14坑。係。如果係1英寸入邊有11格咧，哦，我當啲人識聽噶啦。係咧，玩開十字手嗰啲都 OK 嘅。咁我哋要揾翻個中間點嘅一塊布嘅中間點。咁其實14坑仲有啲咩坑啊？仲有18。哦，即係其實好多嘅。係啦，即係呢個布入邊1英寸有幾多個格仔，為之幾多坑啦。咁其實嗰個譬如18就比14最精細啲。即係等於織布咁樣，即係一針，即係幾多針咁樣意思。冇錯啦。OK。就好似織布嗰啲咁樣。咁我哋揾翻個中間位，咁呢個中間位咧，譬如我要繡呢張圖。係啦，講翻呢張啦，我哋唔係講其他啦。係啦，咁我哋譬如呢度嚟到呢度80嘅，咁啊呢個係40，呢個中間點就係呢個中間點。呢度嚟到呢度60，就係30呢個中間點。咁我哋揾翻個中間點嚟繡翻呢個0，咁呢個位咧就係中間點。係啦，好。咁你而家當喺個啱對接位就係0。係啦，對接位嗰個左下角斜過去右上角咁樣。係。虛線咧，我哋頭先對接咗，就咁樣穿上去，唔打結嘅。OK。係啦，就咁樣。其實攞白色示範好似睇唔到，會唔會？但係佢本身係白底嚟噶嘛，係嘛？冇錯。白色，係就翻個圓柱顏色。係啦，咁呢度咧，睇唔到。係啦，呢度有2個 O， 咁就繡2個交叉。其實咧我要對埋少少睇個 O 字先。係啦。哦，有星有 O。係啦。即係圈或者星。係啦，咁我而家繡緊係 O。係。咁如果係星星咧，譬如我要繡星星，咁我要揾翻呢個星星嘅弧號呢度。哦，而家係星同埋 O。O 嗱 O 就係 BLAN， 咁我哋要揾翻 DMC 嘅色號。係 BLANC。嚇，咁呢個星星係3756。係。咁我哋就要揾翻3756嗰個 DMC 係。呢個 number 係代表咗呢個色嘅名。咁呢個係咪即係一個係標準嘅卡嚟？標準嘅，係啦。OK， 即係玩所有嘅十字繡都係DMC 用 DMC 作準嘅。哦 ，OK。係啦 ，DMC 係一個法國牌子嚟嘅。係。係佢出嘅線號咧，就係我哋多數呢啲圖紙都係用翻 DMC 嘅色號嚟繡。係。嚇，明白。咁就係咁樣。因為我真係唔識嘅，我都係第一次聽接觸嘅，第一次接觸嚇。係啦，咁我哋多數如果呢個2個 O， 咁咪繡咗2個 O 先，之後就翻轉頭。咁會唔會繡下繡下，到時自己都唔知自己係第幾格咧？會好亂咧。所以個人要好靜啊。OK。比較集中。咁係咪一定要由中間開始咧？即係我有咁。中間開始佢就，譬如你塊布係 fit size 嘅，如果你唔中間開始，佢有機會可能向上咗，咁有機會上邊唔夠布。哦。亦都好多人係試過咁樣。係。係啦，即係譬如唔夠布嘅話，你譬如可能繡緊一個公主咁啊，個頭髮繡唔到咁啊，好肉酸啦。所以係一定係要接個中間位嚟繡，咁你就會 balance 啲咯。咁就係繼續落去咧，就係2個，又係左下角度上斜過去。係。係啦，咁樣斜過。即係而家你係打緊斜定係點樣㗎？所有嘅十字繡都係打斜。係啊，打斜。
左下角斜過去右上角。嗱，要慢慢做啊！你嘅動作，因為而家咧我嘗試一個好近嘅嘢影，短距離影。好，再嚟啊！再收。再咁樣呢度上。有冇機會係下邊懟上嚟懟錯窿咧？有技巧嘅。咁需唔需要係識有少少做針黹嘅朋友先識玩呢樣嘢，定係初哥完全冇針黹？都適合玩咧，適合玩嘅，因為佢好簡單嘅，佢係格式化咗嘅嘢。咁我哋譬如話，玩窿冇理由次次都係揭去後邊噶嘛。冇錯，因為依塊布已經有晒窿。係啦，咁我哋咧，譬如咧，最好係落咗箍又得，唔落箍咧，你就算咁樣咧，支針咁樣揸住，呢隻手托住，之後45度角咁樣刮，咁樣刮。OK， 咁樣刮，咁樣刮咧有咩用咧？就係你好容易見到嗱，你望下呢度，嗱，你會 feel 到，你有冇見到個針頭？45度。係啦，你45度刮嗰陣時咧，你會 feel 到個針頭喺邊度行。係。你有冇見到？係啦，咁如果你我梗係見唔到啦，你 feel 到啫嚇，即係總之係有個坑位。有個坑位，你45度刮嗰陣時，你望下。你就容易知道大約位置。冇錯，你一刮到咧，你見到嗰個位置係啱嘅，你就90度上嚟。咁啊，你話而家係打交叉咁樣打交叉，係或者我攞個有顏色嘅。唔使接啊！我當大家睇到啦，因為一陣間有啲有顏色噶嘛，去到某個程度。嗱，OK。其實佢永遠都係左下角，係斜過去。右上角，之後咧，佢係重複兩個 O 噶嘛，咁我哋就將兩個 O 嘅底線都收咗佢，就係左下角。係咪所有織法都係咁樣？其實冇錯，所以十字繡係好簡單嘅一種刺繡嚟嘅。哦，係啦。咁你而家翻轉頭交叉咗佢，頭先係繡咗個半針啊，底針，而家咁。一個交叉係即係兩畫啦，係嘛？係啦，因為你咁樣繡個底就會靚啲咯。係啦，就咁樣。呢個上咁樣，左下角度上，斜過去，咁樣。你做一次慢動作 ，OK， 好慢好慢，好，因為我驚有啲觀眾真係睇到暈咗。嗱，左下角係斜過去，嗱，對角揾對角位啫，係斜過去，好，之後翻轉頭啦，好，就右下角度。翻嚟左上角，咁就交叉咗佢啦。其實係好重複嘅，十字繡係好格式化，永遠都係每一隻弧好係打個交叉就 OK 噶啦。咁但係都有一個叫做我哋英文就叫 pattern 啦，中文就係一個模式啦。咁會唔會係點樣由一邊去一邊，或者係？係啦，所以永遠都係一定係每一行嘅左下角度上。OK。斜過去。嗱，即係左下角，即係而家我面向嘅叫左下角。冇錯啦， OK， 你面向嘅，之後斜過去右上角。係。哦。OK。左下角。唔係喎，而家係做咗右下角咯。係，即係其實點樣叫左下角？你意思係每一個格式，每一個格仔。係。嗱，而家我呢度係呢個格仔嘅右下角，但係咧係呢個格仔嘅左下角。OK， 佢係連續嘅。哦，之後翻轉頭，即係你哋嘅針法啦。係我哋嘅針法，就咁樣。其實你好容易睇到啲，其實佢係一個交叉一個交叉嚟嘅。哦，係咪？所有嘅格仔都係打咗一個交叉，所以叫十字繡。係。咁樣。等我影近少少先。大家停喺度啦 ，OK， 繼續。咁咧，我咧就覺得呢隻白色咧冇咁搶眼。係啦，
咁我哋可以嘗試下繡呢個 A。咁個成個 A 係要點樣繡出嚟嘅？就係揾翻個呢個黑色嘅點，係黑色個點呢度，前邊係310 DMC number 310。係。咁我哋又揾翻個310啦。嗱，呢個310。哦。咁我哋好似頭先咁樣喺打橫呢個位，其實學識點樣攞線係最重要嘅。因為全面嘅棉線咧係好容易打棘，所以喺打橫呢個位淨係掹一條線夾住佢，你睇佢唔會打棘嘅。即係話佢呢排線，本身係已經係有，我已經擺好剪好咗，擺晒啲，係啦。咁你就唔好搞亂，係啦，就唔會亂，因為400幾隻色嘅，447隻色，所以就要每一個 pattern 咧，譬如你用幾多條線咧，你自己都。169剪好咁啊，擺喺度啦。哦，呢啲係自己做嘅，用嗰啲 DMC 嘅線咧剪好咗，擺喺度嘅。係啦，咁我哋而家咧呢個線咧，頭先因為白色嗰個位咧冇解釋到點樣穿線。係啦，因為咧頭先睇唔到啊。係啦，而家黑色容易睇啲。咁而家係對接咗啦。一條線對接咗，即係呢個對接咗啦，係啦，對接啦。好啦，呢度咁點咧？之後咧喺對接呢個位，攞對接邊個？對接嗰個接位先。接位喺中間呢個接位呢度。係。將嗰個線壓扁佢，穿上去。哦 ，OK。咁咧，而家兩個線頭喺上邊嘅。係。對接位喺下邊嘅。哦。咁我哋咧。我哋咧又要繡翻呢個 A 呢個，咁又點運咧？嗱，而家又唔係中間啦，而家呢個唔係中間咧，咁我哋而家咧要數翻格仔嘅，因為其實正常咧，如果我哋正常繡咧，就係迂扶住佢繡咧，即係譬如白色繡，之後繡星星，之後就繡 A，之後再繡白色，咁就唔需要數啦，而家跳啦，係啦跳，咁我要點樣先至可以數到咧？如果你要繡呢個 A 咧？我哋而家喺呢度，係呢個呢個係10格，呢個係1格。邊度係10格？呢個整體嘅，OK，黑色線嘅大黑色線，係呢度都有晒，冇錯 number。呢度嚟到呢度係10格，係呢度嚟到呢度係10格，即係20格，係啦，20格呢度咧係1格，即係21啦。咁我哋而家數。嗱，2、4、6、8、10，呢個係10格啦。係呢個2、4、6、8、10，加多前面1格，即係11。咁我哋隻手撳住呢個位啦，11。撳住呢個位11。咁我哋呢一條線過去咧，數上邊啦，呢度10格。呢個2、4、6，即係16，數上去16格。2、4、6、2、4、6、8、10，即係呢個位，即係繡呢度。繡呢個 A 嘅下邊呢個 A 嘅下邊3行。係，咁係由上邊篤落去，定由下邊篤上翻嚟咧？永遠都係左下角度上。即係由下邊上。係啦，斜過去。係。右上角。係。你都黐下，呢度左下角度上斜過去，落咗去之後咧，我哋就唔打結嘅。頭先對接嗰位有個圈嘅，就咁樣穿過去得啦。哦，佢會索緊咗，係啦，就咁樣。即係換言之，隨時喺邊度偷雞，或者係揾一個另一個地方起步都得嘅。係啦，都可以嘅。不過就要數準啲啦，左下角可以右上角。咁我問一個低能嘅問題，如果啲線唔夠咁點咧？唔夠嘅話，你就將條線收咗佢。係。之後又重新開始過。咁一陣我可以教埋個點樣收線。係啦，點樣收線之後再開線。嗱，佢呢個而家有3個，1、2、3有3個，係咪？係。
而家咧就我哋收1、2、3個斜嘅，翻轉頭啦。因為頭先白色太過唔明顯，我哋用黑色先做。所以而家就交叉佢啦。係啦，左呢個咧就係右下角，斜角去左上角。我哋每一次當佢係一個獨立嘅交叉，就係左下，右下角，斜角去左上角。咁樣。我哋喺邊啊？咁樣。喺廁所啊！就係咁樣，3個格仔已經收咗。咁而家就收呢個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到7個半針，你可以左下角度上，斜角。用呢種方法繡呢個底面就會都係 A 嗰個同前後都會比較接近。呢個弧號係。好啦，假設一個螯織嘅問題，真係縫錯咗位啦，真係爭少少啦。有冇影響成幅圖嘅構圖咧？會，如果錯咗要鬆翻啲線。鬆翻啲線。咁頭先嗰個穿法咧係有原因嘅，就因為你唔係死結。冇錯啦，唔係死結啦。你睇佢可以攞翻出嚟嘅，就係呢兩個線頭喺上邊，就係防止你錯咗，但係唔使剪線，就係可以，佢係活嘅。我哋而家咧將佢當係錯咗，挑翻上嚟啦。咁樣咧，咁樣就唔需要剪線咯，可以繼續落去咯。因為你剪嘅時間咧，你會不停咁製造好多線頭，個帶就好亂。係啊。咁我哋咧就繼續落去啦。咁我哋如果咧用刮嘅方法咧，就容易揾到嗰個，即係靠感覺都可以揾到個窿啦。佢針頭，因為佢有啲顏色嘅線咧，就咁樣。嗱，2、4、6、7個啦。好。2、4、6、7個，咁我哋要翻轉頭。咩？翻轉頭。翻轉頭嘅情況下咧，我哋隔離有針嘅話咧，都要收埋佢。嗱，交叉咗呢個，咁呢個有3針噶嘛？咁而家呢個第一。我又咁問啦，咁你呢一個嘅做法，你而家係先做咗下邊啦，再上嚟啦。咁通常係有冇一啲咁樣嘅模式點樣行翻咧？因為你仲有呢啲啦，仲有呢個啊，呢個啊，會唔會係亂咁嚟啊？定係真係有一個？一定要好似我哋做人咁樣，係有前進嘅路，亦都要留翻自己俾一條退路。咁你個底面就會一樣啦。嗱，咁樣，你咁樣，我頭先用咗嗰個半針上去，咁就點解要半針上去？就係俾自己有路可以行翻轉頭，即係唔會一次過落翻底，係中間見到有啲嘢嘅時候就要順便收埋。OK， 即係向其他地方發展。係啦，如果你譬如逐個打交叉嘅話，譬如交叉，咁你交叉呢度，之後你交叉呢度，交叉呢度嗰陣時咧，你個底你就要冷線。即係譬如我收完呢度啦，咁我冇路可以走噶啦嘛，我就要夾硬冷嚟呢度。就好怪。咁個底就會好花。就會但係影唔影響到個面嘅？唔影響嘅，但係就你譬如雙畫嗰陣時，你譬如個底咧係平滑啲嘅，咁啊雙畫會靚啲咯，平面啲咯。係啦，有啲人咧受到，如果你譬如下邊一粒一粒嘅話咧，咁你咪雙出嚟咪佢咪會唔平滑，即係唔平滑咯。OK， 明白。係好，即係其實都唔係話亂嚟，唔可以亂嚟嘅。咁因為會影響到初哥會有機會亂嚟。會唔會咧？會嘅，但係所以就要盡量係唔可以問一問啲色嘅咯。咁樣繡出嚟會靚啲。嗱，
咁我哋用呢種方法繡呢個底會慳啲線，同埋乾淨啲。係。順便繡埋佢。順便繡咗呢一個，我哋呢啲叫走嗰個線路咧，每一次落針都要睇，即係譬如好似我啲，即係要研究下，要研究下，睇咗先至再繡。即係譬如好似繡呢個，係你可能喺呢度半針去，半針翻，之後嚟到呢度就要逐個交叉，之後再嚟到呢度半針去，再半針上去，留翻自己條路去半針翻落嚟。咁你後邊就會係都係蝴蝶結咯。嗯。嚇！咁如果你譬如逐個交叉到嚟到呢度又交叉埋呢度，咁你條線就要剪咗佢啦。係。如果你唔剪嘅話，你就直接跳嚟呢度，咁個底咪會有一條咁長嘅黑色線喺度咯。嚇！所以變成每一下都係要冇寫咗一定要半針去半針翻，而係半針去半針翻加整個完整嘅十字繡都要兩個一齊行。OK。係啦，咁個底先會靚。即係調轉講，底都可以作為面，到時候可唔可以咁形容啊？唔靚嘅底，但係都唔係花呢碌嘅底。係啦，唔係佢咁樣雙畫出嚟咧，佢就會平面啲咯。因為你個底下邊太多線，會令到雙畫嗰陣時咧，譬如有粒結嘅話咧，唔夠平。你個面嗰個可能。咁啱嗰個鼻係啦，個鼻係唔同顏色噶嘛，你下邊嗰個鼻可能係有一粒好大嘅線喺嗰度，咁個鼻咪凸咗出嚟咯。係。雙畫嗰陣時就唔靚咯，係都影響嘅。盡量係個底線咧係乾淨啲、簡單啲。就咁樣。咁佢個底咧，嗱 keep 住佢都係好乾淨嘅，唔會有冷線冷嚟啦。如果譬如好似我突然間跳嚟呢度，咁個底線咁樣有一條黑色線，咪唔靚。係。咁你如果譬如全部 keep 住係半針去半針翻，咁佢咪唔會有冷線呢啲情況。OK。咁我哋而家收埋呢個，當呢個完成啦。係啦。假設。其實未完成嘅。係啦，咁我哋當假設佢完成咗，我哋呢條線要點樣做呢？條線呢就係要收咗佢，收咗佢。其實呢啲布呢係有兩層嘅。嗱，我示範下，我支針呢挑住喺個布嗰度，但係個面因為呢啲布全部都有兩層，有中間呢個呢係打橫針織。都係睇唔到嘅。咁我哋如果收線嗰時，就將佢收落去你嗰個本身繡嘅顏色下邊嗰度，就咁樣攝咗佢，剪貼佢，咁就完全人哋係睇唔到你嘅線頭嘅。會唔會驚甩咧？你剪咗之後係啦。咁全面嘅面線係好容易打棘嘅。咁如果可能你唔係攞去雙畫，你係做 cushion 嘅，你驚甩，咁你可以再打一下橫。即係變成嗰個收線嗰呢個直線，再嚟多一下，打橫，咁就肯定係唔會甩，剪咗佢，咁就完全係睇唔到線頭，就係咁樣，唔可以收喺出邊。咁個原因呢，就係我而家嘗試下收一次俾你睇下，又點解唔可以收喺你？譬如你收黑色線嘅，但係你將嗰條線呢收咗喺出邊。咁佢會有陰影嘅，你望下，佢有個即係你雙畫嗰時咧，會見到呢度無啦啦有條黑色線。如果譬如你係眼睛同眼睛之間嘅黑色線，咁你照咁樣係啦收落去，咁你就會覺得個鼻梁好似俾嘢切咗一下。OK。係啦，所以呢個係比較注意嘅，係要注意嘅，好多人都唔知嘅。係啦，所以永遠開針收針要將嗰條線開落去，即係保持同一個位叫做。係啦，即係譬如黑色線嘅，你收係你黑色線；紅色線嘅，你收係紅色線。淺色嘅線會唔會冇咁驚？係啦，淺色嘅線
除咗白色咯，其他嗰啲都唔得嘅，係啦。OK。咁就有咩係要注意嘅咧？咁譬如好似繡呢啲咁樣，就有勾邊呢樣嘢啦。勾邊咩叫勾邊咧？勾邊咧就係呢個嗱，我哋咧原本咧繡出嚟咧，你咁快已經整一個時間關係，時間關係。咁咧，我哋全部係打交叉噶嘛，全部打交叉，但係呢個眼耳口鼻咧係做唔到嗰個眼睫毛嘅效果。係。咁我哋呢個時間咧就需要勾邊。咁呢個勾咗出嚟個效果就係咁樣。你先，因為我少少反光。呢個眼睫毛啦，嘴啦，係咪？係。咁我哋原本咧全部都係打交叉嚟噶嘛。係啊係啊。咁呢啲黑色線咧，就係將佢嗰啲輪廓咧高清咗出嚟，等嗰啲眼仔啊、手仔啊全部清晰咗。咁就叫勾線啦。係啦。咁呢個時間咧，我哋示範下勾線係點樣勾嘅。即係唔係一味打交叉，原來係有啲時候係唔可以交叉。係啦，呢個咧就係其實十字繡咧就係得兩種針法嘅，就係打交叉，同埋勾邊。係啦，即係其中可能係有個叫有冇第三種㗎？冇嘅。半針就係唔打交叉，淨係繡個大針。哦，咁嗰個即係嚴格有3針啦，3種針法啦。但係其實就係。仲有個勾邊咧，就一定要教嘅，因為好多人都好怕勾邊呢樣嘢。咁兩條線14坑繡嘅咧，勾邊就要用翻一條。係啦，我哋咁樣。如果兩條線就太粗。係啦，兩條線粗得滯，佢唔靚。咁我哋而家咧就係一穿過去之後咧，有一條喺下邊。咁我哋點樣睇？點樣勾呢個咧？而家我哋要睇呢個格仔嘅。又要數格仔啦，數格仔嘅。咁呢一個就係呢一個。我哋喺呢度上又係開針嗰時咧，因為頭先有得對接，有中間有個圈位啊嘛，而家冇啊嘛，係咪？係。都係得一個單邊，咁你冇辦法好似頭先咁開針噶啦。咁點開咧？同頭先教嘅收針係一樣嘅，就係將佢穿落去個布嗰度。喺佢自己嘅顏色下邊，咁樣，係，就咁樣。咁甩喎，就嚟甩喎，咁點啊？係啦，如果佢就甩，你驚佢，咁你就喺呢個位咧，喺附近呢個先係真正棘多少少。OK，呢個咧就會變成死結啦。咁樣，佢就唔會甩噶啦。係，咁就開始可以開針。點樣勾邊啊？咁呢個咧係左上角嗰度上嚟，左上角上嚟之後咧，呢度第二格嘅右下角度落，咁就一格兩格，第二格嘅右下角度落嚟，就咁樣。咁樣。咁條線咧，如果有啲散散地咧，我哋咧就要扭一扭佢，等佢咧變成一條完整嘅繩嚟，就咁樣。咁呢個咧1、2、3第四嘅，頭先我哋喺呢度左上角落啊嘛，而家要係右下角度上，呢個咁樣呢度上。呢度落，咁落嗰陣時有技巧嘅，唔可以就咁求其夾落去，因為佢哋線同線之間一定要接駁到嘅，就係搭住前邊嗰條黑色線咁樣落去。咁線呢啲線呢，如果佢會散開嘅話呢，我哋要挑翻佢上嚟，用隻手捽一捽佢。嗱，呢一個。我哋咧要捽一捽佢，變成一條麻繩咁出嚟個勾邊先會靚嘅，咁樣。頭先呢度上呢度落係咪？而家要呢度上嚟講下都係要棘到前邊嗰條黑色線，
唔可以俾佢哋分開咗就會斷咗，就咁樣。呢個係 OK， 就咁樣。咁佢個輪廓就出咗嚟啦，會明顯啲嘅。OK， 但係呢度睇就好似係一條紅色，呢個黑色線。但係呢啲係紅色嚟㗎嘛？係嘛？呢個係符號嚟嘅，即係譬如佢呢個星星，係我唔係喺呢個格仔入邊繡星星嘛，而呢個星星係代表咗一個顏色嘅符號嚟嘅。嗱，睇翻個星星，揾翻呢個星星係繡咩線呢？星星前邊寫住742，係呢個係 DMC 嘅。DMC 嘅742，咁我哋就要揾翻個742，黃地色，係啦，黃地色。咁頭先嗰個咧，你覺得佢係紅色噶嘛？係咪？點解會變成灰色嘅？係嘛？係啦，係咪玩法咧？我色盲咗。嗱，佢呢個黑色係同呢隻色係咪好接近？呢兩隻色個底色係咪好接近？係。如果佢冇上邊冇個紅色嘅，你可能會混淆咗兩隻色，邊隻色打邊隻色，所以佢上邊嗰個符號咧就用咗紅色呢個點點4個點點畫翻先。即係如果佢用灰色嘅，你就好容易反而就因為你睇圖嗰時係啦，睇圖嗰時會混亂咗。呢個好似梅花嘅4點點點嗱，佢因為佢呢個底色同呢個底色好接近，係啊，咁呢個可以唔使有符號，但係接住佢就要有個紅色嘅點，等你睇圖嗰時冇咁辛苦咯。咁呢個寫住413 DMC 嘅413，咁我哋就玩翻個413呢度413，其實413咧係灰色嘅，係喎。佢最主要因為呢兩隻色太接近，如果佢全部都用翻自己嘅色，因為400幾隻色嘅，每一隻就算橙色都可能係有10幾隻橙嘅，紅色都有10幾隻。即係等於啲 Pantone 顏色。冇錯啦，佢係好漸進嘅，好漸進嘅。有譬如紫色，有深紫、淺紫，之後到咗好粉嘅紫，有啲係偏藍嘅紫，有啲係偏粉嘅紫，所以就係佢要用呢啲係符號嚟嘅。係，即係譬如好似呢個綠色咁樣 ，I 呢個又係綠色點，咁最主要係攞嚟區分佢，容易睇圖。我哋手嗰時唔會混錯咗個色。OK， 嗱，所以你唔講，真係好多人唔識，係嘛？即係可能錯過。係啊，所以你問得好，問得夠 detail。咁咧呢個咧就變成係灰色嘅。咁我哋而家咧跳過嚟呢個，呢個位。要跳過嚟，咁呢個1、2有2針啊嘛。如果我直接跳過嚟，想示範個唔好嘅效果呢，就你睇下個底，嗱，佢會有一條黑色線嘅喺呢度掕過去，有冇見到？係啊，佢會有條黑色線咁長。咁如果你要將呢條黑色線唔好俾人睇到呢，咁就可以將佢收落去呢啲線嘅下邊。嗯。咁我哋咧頭先係錯嘅示範啦，我哋落翻去先。咁如果你要將佢收咗佢咧，就將呢條線咧，將呢條線喺呢度穿過嚟呢度，將佢收落去嗰啲灰色嘅線色下邊。咁我哋要喺呢度上噶嘛。我哋將條線咧穿晒落去，咁人哋就會睇唔到你嗰條黑色線。咁樣，好。咁個底面就會比較接近係蝴蝶結咯。如果你直接喺呢度掕過去，佢就會個蝴蝶結冇咁明顯咯，個底。我哋睇下個圖紙先，喺呢度，喺呢個左下角度上，斜過去第二格，高多一格嘅呢個1、2嘅右上角，咁樣。
之後呢度跳過嚟又係兩格，1、2兩格，1、2跳兩格，呢個叫勾邊，就要做呢種效果。但係其實我就咁睇，好似嗱，我唔識欣賞啊，覺得好似冇乜特別。唔好意思。係啦，其實因為呢個位咧係冇咁明顯，就係即係如果係目的勾個輪廓啦，頭先勾個輪廓，咁嗰個譬如你個眼仔呢個位咧，你就會好清晰咯。係。咁我哋譬如呢個位咧，呢個係頭髮，我哋嗰個髮嗰啲髮線呢個位。咁我哋可以睇下先嚇，呢個因為都瘦咗啲，可以示範呢個位。好啊。咁我哋將條線收咗佢先啦。收線嗰時盡量都係收翻喺你自己嗰個底嘅顏色嗰度啦。咁就剪咗佢，剪咗佢先。咁我哋咧示範呢度可能會清晰啲嘅，就係呢個色就係呢一個。咁我哋如果要繡呢一個線呢個位咧，就係呢兩個咁樣睇，呢兩個交叉，呢度上嚟，呢度落。咁我哋喺呢度上嚟先啦，底呢個位，又係將條線咧，可以喺個底線嗰度，可以短啲嘅，隻手撳住佢。咁驚佢甩嘅話，你哋就喺呢度棘多少少線，棘都好少嘅。之後就喺呢度上，車落嚟。呢度即係呢度。咁而家咧繡呢兩針，呢個同呢個，咁你就呢度上車過嚟，線同線之間黑色線係好緊要嘅，一定要接駁埋一齊。咁車緊。而家咧繡呢個，佢係佢嘅低多一格，車過嚟，佢係1、2兩個對角位，嚟到呢度先至係打橫兩個。咁我哋而家兩個淺黃色嘅對角。車過去，黑色線同黑色線一定要重疊。呢個上嚟嗰下咧，都一定係要棘住前邊嗰個黑色線。呢個1、2兩針。如果佢冇呢種勾邊嘅效果咧，佢就做唔到頭髮。所以呢啲黑色線係好緊要嘅。係嗰個輪廓就係靠呢啲咁樣做出嚟嘅。咁好似呢個眼睛，我可以繡到眼睛呢啲底色之後再勾埋，咁就會更加明白嗰個勾邊係幾咁重要。即係如果你譬如而家淨係繡到呢個黑色嘅，如果我唔勾呢啲眼睫毛嘅話咧，咁你就會覺得好即係唔出嗰幅畫。係啦，個眼耳口鼻都唔似啦。咁呢個又勾咗，你睇下佢就係。好啊。好啦，時間關係已經有個完成品啦。係啦，嗱，係咪？哦，係喎。係啦，所以其實係好緊要嘅。呢個位唔明顯，但係嚟到呢個眼仔，係同埋呢個嘴仔，係特別係手。係。如果手你只不過係你係打咗條裙啦。係啦，條裙。呢啲輪廓係好緊要嘅，譬如條領，條領位呢度係全部靠呢啲黑色線嚟勾佢咯。好，
咁我繡咗嗰個冇勾邊嗰個眼仔出嚟。好啊，俾大家睇下嗰個分別有幾大。咁我哋係揾翻嗰個心形嘅。又咪識對 number 咧？係啦，又要對 number。我哋揾翻個心形嘅。係，同埋對位置係嘛？使唔使咧？要嘅。係。嗱，揾翻個線先，心形嘅。311係㗎，哇！你學得好快啊！唔係你指住啊嘛，唔係我學得快。嗱，呢個311係嗱，咁我係咪藍色嚟嘅啫？藍色嚟嘅，係啦。咁我哋咧又係打橫呢個位。嗯哼。喺打橫。嗱，其實咧好難講到你話掹條線。其實都有技巧，就係一定要係打橫呢個。係。就你喺呢啲位掹都掹唔到出嚟嘅，一定係要打橫呢個位。即係最側邊啦，定係咩啊？你想講嘅打橫？打橫咧，嗱，我哋一條線咧咁樣。啊。點樣擺落去咧？我哋條線咁樣攞出嚟。因為你呢度唔係一條嘛。係啦，呢個係一條嚟嘅。咁樣。咁樣。係。對接咗中間呢個欄位。係。擺翻落去。咁你就話要扣。咁樣係，咁但係我見你呢度好多條線，即係同一隻色都有好多條線。唔係，其實呢一紮線入邊係肯定六股嘅，因為 DMC set 死咗，一定係6條細嘅線。哦 ，OK。係啦，就係咁樣一股，所以一定要知道嘅就係14坑係用其中一股對接，就唔係成紮就係6條嘅。就咁樣打橫呢個位掹上嚟，佢就所有接觸過棉線嘅人都知道啲棉線係好容易打結嘅。係啦，所以用呢個方法掹線係幾 OK 嘅。你俾我一定係打晒結嗰隻。你可以嘗試下，嘗試下點樣掹線，因為其實咧好多人咧一掹線咧就會我可以示範下咧。一個錯誤嘅嗱，如果你呢度咧掹2條線咧，佢係基本上唔會出嘅。如果我掹2條線呢個，錯唔到出嚟。係，你就算錯出嚟，你睇亂晒定係打晒結啊？嗱，咁冇用噶咯喎。係啦，所以咧其實咧一定係要掹一條，一條佢就唔會打結。同埋呢啲咧，如果你譬如呢啲線一攞出嚟。你就咁樣掹2條或者1條係掹唔到出嚟。哦，又唔得嘅。唔得嘅。但掹1條之後撳住佢就 O K。係。但係如果你唔撳住佢咧，佢都係咁樣咧，都係唔得嘅。都會亂。係。打晒結。係咯。所以一打結咧就好大件事啦，解都解唔到。所以全面嘅棉線咧就係一定要學識個方法，就係淨係掹1條。如果你譬如繡3股嘅。都係要逐條掹夠3條落嚟。呢個亦都可以，可以另一輯嚟嘅喎。如何穿線？嗱，逐條掹。係。就算你攞咗出嚟都係。哦。嗱，隻手一定要撳住嘅。係。但係依個長度有冇一個規定咧？定係自己定個長度咧？長度多數都100 cm。即係100 cm 1米咯，係1米嘅距離嚟繡。因為一股線入邊咧有8米嘅，咁我哋多數都會剪1米出嚟，咁樣擺喺個線板上邊，容易控制啦。係，嗱就係咁樣，就算你用3條線，都係用呢種方法去砌埋一齊。如果唔係咧，就會打晒結。咁我哋而家講翻個係啦，311啦，311啦，去得太遠啦，扯得太遠啦。係咯。咁我哋咧，睇下先啊，頭先支針。嗱，因為咧，我嘅頻道或者我拍嘢咧，我通常係一剔過嘅。係啦。係啊，我唔會剪接噶，所以啲朋友仔睇咧，如果你嫌太長咧。你自己飛帶啦，所謂或者飛片啦。係嗱，我哋而家咧就玩翻個黑色嗰個，唔係311嗰個線咧，又係玩
對接位啊。之後咧，我哋要揾翻嗰個線嘅位置嚟收。我哋要睇翻圖嘅。而家收緊呢個咧係三形嘅，呢個有3針。咁咧就係左下角度上車過去，又係。穿過去，索咗佢之後，你就咁樣收咗佢。咁咧就係收呢3針收咗，我哋而家將條線咧收咗佢，你盡量收喺你自己嗰個底色下邊。咁我哋咧開針咧喺呢度，喺呢度開，又係喺翻你自己嘅顏色下邊。咁開針咧，因為頭先冇得對接嘅話咧，你就係咁樣穿過去。咁點解呢度一定要收針？就係如果唔係你咁樣擰過去咧，一陣個鼻梁呢個位咧就有條陰影喺度啦。所以我哋一定再喺呢度開針。一陣呢條線係一定要剪咗佢嘅，係唔可以擰過嚟嘅，係一定要剪咗佢。嚇得我以為你飛咗過去隔離添，唔係嘅，有意思嘅。係啦，係唔可以飛過去。咁呢個又係頭先咁樣咧，收咗。3針收埋。其實呢啲全部都係打交叉嘅啫，所以好容易。OK， 就咁樣，即係又再將條線收咗佢啦。條線收又係收喺你自己個黑色嗰個藍色線下邊，同埋黑色線下邊，又係剪咗佢。即係佢隔離呢個，仲有個 A， 咁我哋收埋個 A， 咁佢隻眼就差唔多出嚟噶啦。好，望翻個 A 先。咁我哋個 A 嘅弧度咧，呢個係332。OK。咁我哋就揾翻個332。咁我哋用頭先嗰個方法啦，又係將佢打橫呢個位，打橫呢個位，淨係可以攞一條線掹過出。穿針撳住佢，咁就已經可以上去。我哋收翻個 A 先，佢個心形下邊嗰度開始，又係左下角度車過去，將佢咧穿過去。佢呢啲眼睛咧就係靠唔同嘅藍去表達咗個眼神出嚟，漸進式咯，係啦，漸進式，好細嘅位置都可以表達到個眼神出嚟。
就將佢收咗佢啦。有啲洞可以針啦，又係剪咗佢啦。因為我哋開針收針咧，所以剪咗佢都冇辣嘅。我哋好快睇到嗰個有勾邊同冇勾邊嗰個分別啊！咁我哋咧就收咗佢啦，又係我頭先個方法收兩個，因為佢未收嗰啲位都係白色嘅，咁而家本身個底部都係白色，而家睇到嘅係咪冇嗰個眼睫毛啊冇勾嗰陣時嗰個效果係爭好遠嘅，即係突唔出唔到隻眼啦，係啦，即係表達唔到嗰個眼係嗰個活力出嚟。唔夠精靈，唔夠精靈，係咪？係啊，所以個勾邊係好緊要。係，呢個設計者係幾叻嘅。係，應該都係差唔多係十字繡就係咁簡單嘅嘢嚟嘅。好啦，我哋時間關係睇個完成作品，咁我想問，花咗幾耐咧？呢個都一般要用唔講一日。一日其實應該係鐘數嚟計嘅，係差唔多要時數六七個鐘，即係一日即係一個咁嘅公仔。即係除非你當翻工，朝九晚六，咁先至守得晒呢啲嘢。跟住晏晝食晏，係啦，仲要食晏。係啦，去埋廁所。所以呢啲係可以代表到自己嘅心意，即係譬如我想送俾某個同學啊，或者某個朋友生日啊，咁就可以代表到自己嘅心意啦。即係自己一針一線咁樣去做。心血啊呢啲係啦，心冇花冇假，冇花冇假係啦。咁啊，亦都係一個女性嘅嘢嚟嘅。男性唔得嘅咩？唔係嗱，講清楚。內性啊，內性唔係女性，亦都好多男仔係會攞嚟繡俾女朋友，代表咗自己嘅心意嘅，係有嘅。即係嗰啲啱啱啊，即係戀愛的，係啦，第一次戀愛的就可能會做。係啦，所以都好鼓勵好多男仔嚟問我點樣繡，係啊。啊，OK 啦，各位男仔啊，唔好怕醜啦，過嚟學嘢啊！做緊好似特別免費教人玩呢隻嘅喎，係啦，因為十字繡係都幾傳統嘅嘢嚟嘅，同埋亦都好容易繡嘅，只不過係需要時間同埋耐性，唔係女性，耐性啫，係啦，耐性，咁就都希望多啲人嚟學習呢樣嘢咯，希望鼓勵多啲人即係，亦都可以令到個人係平靜啲嘅，係，我相信會咯，即係等於唔好話做十字繡，可能做針織，甚至玩即係嗰啲叫咩織冷衫，係啦，都會嘅，都係需要專注力好高先至可以做到呢樣嘢啦。好，今日好多謝祖恩姐嘅介紹同埋示範。係啊，多謝。好啦，同觀眾各位打個招呼，再見啊！多啲幫襯啊，記得。多謝晒，拜拜。OK，拜拜。